大家好，欢迎收睇《午间总结》，我系 Vicky 许颖文。而家先同大家睇睇内地同埋本港股市中午收市嘅情况。内地股市中午收市全线向上，上证综合指数升23点，报3288点；深证成分指数升190点，报12170点；沪深300升47点，报4229点；创业板指数升45点，报2631点。恒指方面咧，今日中午收报22320点，跌368点；国企指数跌171点，报7602点；大科技指数咧跌131点，报喺4681点。大市成交咧，今日见到中午收市咧个成交咧，即系已经好多啦，啊嘛，过1000亿啊，有1001亿噶。跟住同大家睇下啲焦點股份嘅表現啦。今日咧，其實普遍見到啲科技股啦都跌咗落嚟啊，好似騰訊啦跌5%，咁阿里巴巴亦都跌5%，唯獨咧係只百度咧特別強勢啊。今日中午收市咧升3%㗎，咁啊，因為咧有傳咧佢3月咧就會推出啦類似有 ChatGPT 功能嘅產品啊，咁啊股價咧今日有一個先跌後回升嘅現象啊。據彭博報道咧，百度咧就喺3月份啦，咁推出呢個人工智能聊天機械人嘅程式啊，咁帶動到佢嘅股價今日咧係逆市走上噶。咁跟住咧，仲同大家睇下啲盈起嘅股份啦，好似紫金礦業啦，今日咧係公布咗個盈起，咁但係股價啦就要跌4.1%啊。睇翻盈起啦，集團咧就預計截至2022年啦12月底止啦，咁啊年度股東應佔淨利潤咧係大概有200亿啊，咁啊按年咧就係增加27%㗎。咁公司就話啦，影響業績變動咧主要因為2022年度咧公司實現營業收入啦約2700亿元啊。資產總額咧亦都升到去3000亿元啦，部分合營同埋聯營嘅公司運營能力咧亦都大幅提升，所以盈利能力咧亦都隨之增加。咁跟住咧，同大家睇下咩啲豪賭股啊嘛，因為過咗個新春啊嘛，澳門旅遊局咧亦都公布啲數字啦。內地嘅春節黃金週啦，7日嘅假期期間啦，由1月21日至到27日啦，咁一共咧係有45.1万人次旅客入境澳門噶。不過咧，豪賭股咧今朝早咧亦都係受壓，而且跌幅咧相對亦都係比較大啊。咁好似銀娛啦，今日要跌1%。金沙咧亦都跌超過5%，新濠啦跌超過4%啊，澳博跌超過6%，只永利咧個跌幅更加大啦，係跌超過7%。咁跟住啦，隨之而來咧，影業股咧亦都大幅下跌咁，但係其實數字上咧亦都係唔差㗎，好似內地嘅電影市場啦，即係據國家嘅電影局數據統計啦，初步統計咧，2023年嘅春節檔咧，至到年初七啦，1月21日啦，至到1月27日啦，電影票房咧係達到67.58亿啊，按年咧係增長11%㗎。咁啊，位列咧內地影視嘅春節檔嘅總票房係第二名呢個位置啊，亦都超過2022年春節檔總票房60.39亿啊，僅次於2021年春節檔嘅78.42亿嘅票房成績。今日啦，見到佢哋啦，亦都喺高位度啦，好似有貨啲資金咧，亦都流走啊！冇隻 IMAX 啦，今日要跌7%啊！貓眼娛樂咧，亦都跌超過9%噶。阿里影業啦，跌超過10%添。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傾住咁多先，我哋轉頭翻嚟會有其他嘅直播節目，轉頭見。